我想 Alan 喺度啊，係啊。咁因為我覺得我頭先喺度諗啊，哎呀，喺觀眾面前呈現咗呢件事，其實原來都幾好。啱啱發生咩事咧？即係如果大家一直有喺度，就係豪哥好努力啦，喺度 hold live。咁我又喺入邊，我病緊，咁我喺入邊瞌咗陣，我又聽住呢個 live。我知豪哥好辛苦，咁我出嚟，我亦都知道，因為我哋好想今晚追12點 sharp 完，型啲啊，好好睇睇。27號我哋就完咗，27號冇嘢。咁啊出嚟幫手，我又想，亦都知豪哥辛苦啦，都一個人喺度坐咗個幾鐘。咁我想接力去幫佢，亦都幫我追進度。咁所以喺度追進度嘅時候咧，咁又開始每個人要講快啲咯。每個人講快啲咧，跟住就同 Alan 搞咗個笑咯。咁啊咁啱見到個留言有人講翻嗰單嘢，咁我就攞嚟叫做 round up，咁啊同 Alan 講咗呢個笑話。咁然後 Alan 咧，亦都冇做錯嘅。Alan 就係佢又聽完之後，佢又覺得啊，點解後面嗰啲人咁樣講，然後阿修要咁樣同我講嘅？阿修係咪懷恨在心咧？阿修係咪唔開心咧？咁樣。咁但係我嘅出發點係好嘅，豪哥嘅出發點係好嘅 ，Alan 嘅出發點都係好嘅。但係我哋呢間公司咧就係會發生呢啲事情。即係我首先同 Alan 講，我真係冇心嘅頭先嗰下。即係我都係即係我唔知你會唔會有嘢想補充嘅？因為我覺得對我嚟講，我覺得其實我有曾經諗過，係咪我諗太多咧？但係我覺得唔係咯。你意思係邊樣嘢？即係我覺得，譬如我上次同你開嗰個真心話台，咁我有提過就係我覺得我係補充上一次，譬如阿 Jun 啊、火柴佢哋講就話，阿修你唔好成日喺公海度話啲同事啦咁樣，咁然後你，喂，我要做，我要開 live，我係公眾人物，我成日要對鏡頭講嘢，咁如果我呢樣唔講得，嗰樣唔講得，咁我咪好多嘢都唔講得咁樣，咁我係認同嘅你咁樣講，只不過所以我當時補充就係覺得唔緊要嘅，你其實你中意對出邊人講乜都得，你中意咩唔中意咩，其實隨便你，我一路支持都係你中意講你就講，唔中意講其實就唔好講啦，全部跟你意思去做。咁然後我只係覺得，如果你譬如你覺得，啲同事做得唔好，我就係話，我希望你喺同公眾講之前，你同嗰個同事講咗先啦。我覺得以我嘅邏輯或者我嘅價值觀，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相識一場嘅基本尊重。我唔想尤其是我覺得我哋關係，即係呢間公司關係緊密啦，大家都。咁我唔想有一啲嘢要，竟然我要去到我同觀眾一齊喺個 live 嘅時候，我先聽到原來你一路係咁諗㗎，但係你一路冇同我講喎，我一路以為你中意嗰樣嘢喎，原來唔係㗎，咁樣。即係我覺得唔單止我啊，我覺得其他同事都係 share 呢個 suffer 咯。即係我當然知道你可能出發點其實，或者你冇諗咁多，或者你只係嗰刻你覺得你有嘢想講，不吐不快。我呢啲我哋全部理解，我覺得。只不過係咁咯。咁然後我覺得嗰日我喺真心話台我提出完呢樣嘢之後，咁事後有一次私底下我有再 WhatsApp 你，同你打咗篇千字文去講我嘅諗法啦，對於某件事情。然後我亦都邀請你去講，即係你當時都回覆我啦。首先你又回覆我，你都好多謝我同你講呢啲真心説話啦。然後你再延伸去就係話，你覺得即係譬如你住某啲同事，包括我在內，你會有一種覺得點解你哋要咁樣對我啊咁樣？然後我係真心想知道你呢個感受係嚟自乜嘢，而我唔係想反駁你任何嘢。咁我當時我就喺私底下同你傾嘅時候，我就問你嗰樣嘢係點嚟㗎？你係觀察到啲乜嘢，或者你感受到啲乜嘢而得出有呢個結論呢？了解以後我係話
如果你想講嘅話，我係一定想聽嘅。咁結果你冇覆我，然後喺我嘅視覺就係一直去到大金像獎嗰日，我係啊，點解你要喺個台上面？即係當時我同你一齊喺個台上面，點解你仲要講多次？覺得即係我哋呢啲同事搞到你好唔開心啊！即係當然我嘅失敗可能相對細啊，我覺得你之後你點名嗰啲同事可能失敗大啲，我唔知啊。即係但係我同時我嗰刻我都覺得難受咯呢件事。然後我返屋企諗咗好耐，即係我覺得我唔係唔理解你哋，我絕對唔明白你哋會有呢啲情做唔到。哇！得好多話要講出口，但係我最終都係唔明白。我即係雖然好諷刺，我覺得即係我可能你唔同意或者點樣，即係譬如你話你同我哋講話點解我哋要咁對你，反而我先有呢個感覺咯。我自己覺得即係我真係回顧返過往呢4年幾，即係我係真係有做過啲乜嘢所謂反抗你咧？即係我哋反抗公司，我真係諗唔到喎。即係當然可能係我蠢啦，或者係我涉忘，或者我性格唔好啊點樣，我唔記得咗我自己做嗰啲壞事。我覺得如果你願意講，或者你就算你係想鬧，會唔會太過赤裸啊？唔係啊，佢臨尾佢趁最後一刻嚟講，臨尾咁樣，會唔會太過赤裸呢壇嘢？臨尾咁樣好，哎呀！其實都要講埋佢啦，最後呢一口氣。哎呀！佢都執啦。都係嘅。好，佢積咗好耐㗎啦呢啲。唔係啊，你有啲嘢要講，但係唔係公講。係啊，但係佢就趁住最後一個 live 講埋咯。好，唔係好撚心啊嘛，睇呢啲大佬。好撚大鑊啊，其實。但係好嘅就係咁 view 咯。先嗰刻我覺得哇，去到最後一日點解都要都會完到嘅一日。係啊，屌！我真係覺得係咪？咪上翻個零禮拜新聞啊！好仆街，原來試當唔係就係係啊，咁樣搞遊學收佢又俾人屌到喂，飛屌！試當真嘅執笠大公公開。開互相。真係啊！最後一個 live 就算數啦，屌你飲酒乾撚咗佢算啦，屌！即係兩邊都好似想追根究底咁。好。唔係，我覺得中間係即係頭先冇睇到啊，應該係有個引爆點嘅。佢應該有佢上追進度，跟住 Alan 又唔知做乜嘢，但係有冇懶人包我哋都冇睇啊，因為引爆咗啊黎姐少少忍咗一段時間。黐，哎呀，唔係但係其實都係冇估算。同事有嘢要講。嗱，我覺得亞修臨尾呢個位3級啦。 Alan 講完未？佢唔係諗住反擊啊嘛？佢有權要喺度唔好反啊！係好㗎，好靚仔，我都有啲嘢真係。果然係改造咗嘅。好改造咗嘅人係唔錯㗎。驚佢反擊啊！好屌，認真，唔好回應。最好嘅處理啊！呢個已經係最好嘅處理㗎啦。唔好 sorry。係啊。我希望日後嘅時間可以盡量同大家解開你哋仲有嘅一啲唔開心或者唔滿意嘅地方，我都會努力去同大家溝通。完咗之後，咁但係我又覺得呢個未必喺鏡頭前做啦。good 嘅。係咯，我喺度同大家講聲對唔住。已經係最好嘅，呢個已經係做得最好嘅嘢啦。我覺得我哋都有對嘢對你唔住嘅，真係呢個我係真心咁。唔係因為你同我講對唔住，所以我同你講對唔住，而係我係真心想同你講一聲，無論我做啲咩都好，我覺得要解釋就事後啦。但係呢一刻我都想同你講聲對唔住。我覺得呢幾年真係辛苦你哋咯。可能喺個節點未必係啦，但係可能喺個節，即係譬如啱啱可能頭先開個玩笑或者乜嘢喺度帶住成晚個直播。咁但係可能喺你哋耳中未必係好受，我係可以理解，咁所以我同大家講聲。佢講咗啲咩啊？係啊。嗰齊有冇補充？佢講咗啲咩啊？再講啊！冇完咯係嘛？好。咁又去睇片咯。唔係啊，係啊。佢哋而家成個氣氛 drop 咗啦。係啊。我食過先啦。唔係靠豪哥做嘢，豪哥炒翻個場啦，唉，屌啦！
嗱聲睇啊！整翻手屌你啦！豪哥做嘢啊要。呢啲位要靠豪哥炒翻個場㗎啦。睇埋先。豪哥。呢啲位只能夠係靠豪哥。我原本咧。